你哋計咗隊咗去咗係咪啊？8-1唔係啊，啱啱先有20個。你輸咗場，想追幾場嚟？我先一場，佢哋輸2場啦。哦，咁你哋打咗，咁係咁20個，咁如果你打 win 得4嘅話，你應該係要。冇所謂。打企多啲嘅冇所謂，所以冇所謂。我睇嘢。咁20個肯定有人講冇所謂，有人講冇所謂啦，肯定咁啦。團體。都幾 intense 㗎，你唔好話。佢哋打得都相當認真。我哋拋籃球，但係佢哋好認真㗎。好認真㗎。小紅書
友，你去邊啊？你去邊啊？你估下？好攰啊頭先，廁所相見。我好攰啊頭先，我喺你嘅心入面跑咗個。我好細嘅啫喎個心，只能裝到你。等我陣。我唔需要，我個心永遠向住你。點解錄低晒啊，大佬呢度？要段片 upload 咗 YouTube 啊？屌你乜旁白嘅？我開咗嗰啲自動字幕，咁犀利？開咗自動將字幕，都係咁睇啲字幕就係我個心只有你。Sorry。想買？
我哋未輪到我哋。佢等起碼要每個醫師兩場。